昨日、今日、永遠都唔改變嘅主耶穌，多謝你賜下寶貴嘅話語，讓我哋知道點樣去過一個合乎你心意嘅生活。你教導我哋要盡心、盡性、盡意去愛你，並且要去愛人如己，以致我哋能夠榮神益人。多謝你亦都賜下真理嘅靈，使我哋可以依靠喺生活裏邊結出聖靈嘅果子，就係仁愛、喜樂、和平、忍耐、恩慈、良善、信實、溫柔同埋節制。